到 part B 啦，咁啊如果依家 A 等於0嘅話咧，咁啊而家有一條至 C 嘅切線 L 啦，佢嘅 y 截距咧就叫做-3，咁啊要你去揾翻 L 嘅方程出嚟嘅。咁啊 part B 嚟講嘅話，咁如果你個 A 真係0嘅話咧，咁而家個 y 就叫做係 x 嘅4次啦，咁所以你會有 dy dx 咧就會係 4x 嘅3次啦。咁啊如果係咁嘅時候，我哋第一樣嘢啦就係咧可以設翻咧嗰個嘅 point of contact 咧，例如俾個名佢叫 P 點啦。咁如果個 P 點個 x 坐標叫 P 嘅話咧，其實佢個 y 坐標你就即刻計到嘅咯喎，咁咧就會係 P 嘅4次啦。咁我就可以 be the point of contact 先。咁我哋都會知道一樣嘢啦，就係咧呢一個 point of contact 除咗會穿過嗰個 C 之外咧，條 tangent 都會穿過嘅喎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叻翻咧嗰個嘅 L 啦，就例如叫佢做係 y 等於翻 mx 加 c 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我哋都會知道一個重點就係咧，其實佢個 c 你就知道啦係-3，但係個斜率咧都知嘅喎，個斜率咧就會係slope of L 啦，就會係呢一個嘅 dy dx when 我哋個 x 等於 p 啦，咁即係 4p 嘅3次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 L 嘅方程咧就可以叫做係 y 等於翻 mx 加 c 咁樣嘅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喂，咁我呢度有個 xy 咁樣，咁點樣去幫我 solve 到個 p 出嚟咧？因為個 p 係關於個斜率事噶嘛。咁就要用翻呢一點啦。因為呢個 p 4次咧，除咗會穿過個 c 之外咧，其實佢都會俾個 L 穿過噶嘛。咁所以你就可以代翻呢點入去啦，咁你就會得到 P 嘅4次係等於翻 4P 3次 P 再減3，咁即係 P 4次係等於 4P 嘅4次減3，咁所以就會得到3係等於 3P 4次，咁即係 P 4次等於1，咁所以你會有 P 2次等於1，或者咧 P 2次等於-1，咁呢個要 recheck 啦。咁所以最終就係 P 等於1，或者咧 P 等於-1嘅。咁我就做完㗎啦，咁所以 P 等於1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呢一個嘅L 咧就會係 y 等於翻，咁啊如果係1嘅話咧，咁個斜率就係4啦，咁所以就會係 4x 減3，咁啊又或者咧就係 y 等於翻4乘翻-1嘅3次，咁即係-4x 再減3啦，咁呢兩個咧就會係 L 嘅方程啦。